今日會同大家食全澳門最貴嘅新加坡式海南雞飯啊！就位於呢個澳門 MGM 嘅 Chatterbox Cafe 啊！嗱，咁呢個 Chatterbox 咧，佢個位置咧都好方便嘅，就響呢個食八方嘅南北院斜對面嘅啫。見到前邊右手邊綠色嗰個建築物咧，就係 Chatterbox Cafe 啦。你好，一位。好，唔該唔該。餐廳環境方面咧，裝修就好豪華，好有格調嘅，所以坐喺度食嘢咧都幾舒服嘅。嗱，今日我哋嘅主題咧就係海南雞啦，價錢就呢度啦。咁咧單點係118嘅，咁加多20蚊咧可以轉雞髀啦。跟住下面如果你要額外再加飯咧，就係另外計算㗎。好啦，終於嚟試到呢個新加坡嘅過江龍文華海南雞飯啦。咁呢碟飯一上嚟咧，最大嘅衝擊就係呢個嗅覺嘅衝擊啊！就係因為呢碗飯咧好香嗰啲蒜頭嗰啲香味啦，好似我喺新加坡嗰度咧買罐雞飯醬，跟住喺我屋企煲飯，跟住煲到成間屋都係嗰啲香料嘅香味咁嘅 style 啦。嗱，咁大家知道啦，海南雞飯嘅靈魂咧，一定就係碗雞油飯啊！所以而家嚟同大家試下佢嘅靈魂雞油飯先。咁見到咧，佢中間咧係有啲蒜頭嘅香料咧，一粒粒係撈喺飯中間嘅。咁啊，新加坡嘅特色就係佢嘅蒜香味會好重啦。哇，好香啊，真係好香，迫不及待咁咧，要試下啊！跟住入口之後咧，個油香係充足嘅，跟住個鹹味咧都好夠。咁但係個飯粒嘅程度咧，我覺得好似乾身咗少少。佢乾起嚟咧，又唔會有好爽嘅感覺喎。即係佢係為咗保持一粒粒，所以個水分咧相對少啲嘅。一碗飯如果我哋攞嚟餸菜咧，我覺得我會希望佢嘅鹹味咧係會冇咁鹹，會好啲。跟住咧，而家我哋再嚟試下佢嘅雞啦。呢個應該似係我哋本地嘅三黃雞咁嘅 style 啦。咁睇上去咧，個皮咧好薄好爽嘅，個脂肪咧就唔會好高啦。咁可能就比較適合現代人嘅 style 啦。嗱，一聞落去咧，有少少清香嘅花雕酒嘅香味啊，但係佢好清，唔足以你即係可能食到酒味㗎。跟住入口咧，個雞肉係爽嘅，係滑嘅，所以佢嘅呢個浸雞嘅處理咧係做得唔錯嘅。但係咧，佢同個飯調轉咧，就係佢個雞肉咧係冇乜味喎，反而佢個雞肉真係入口佢係冇其他味道喎。見到佢雖然個底色有少少好似啲滷水汁咁嘅顏色啦，但係食落去係好淡嘅鹹味。如果大家有去睇翻我啲舊片咧，上次我去新加坡探我表哥嗰陣時咧，食咗新加坡當地嗰啲海南雞啦，佢哋係用馬來西亞嘅金榜雞嘅，咁嗰啲雞咧啲肉會更加厚啦，肉會更加多，同埋啲肉會更加腍、更加綿啊！我哋啲本地嘅清遠雞咧就會更加爽、更加滑啊，係兩種唔同嘅 style 嚟嘅，所以你話佢係咪100% 照搬新加坡 style 咧？唔係新加坡嘅金榜雞啊！嗱，海南雞嘅靈魂咧，應該就係佢哋特有嘅甜豉油啦。因為咧呢個就係星馬嘅食法，佢哋先會用甜豉油去點我哋所謂嘅白切雞啊。嗱，咁個甜豉油咧，其實啱啱一聞嗰陣酸香味咧，已經 feel 到應該係萬字牌嗰隻嚟㗎啦。咁啊直接倒落去嘅啫。重點就係佢哋嘅辣椒醬咧。上次我介紹泰國海南雞嘅時候咧，有啲朋友就話：喂，一定要嚟 Chatterbox 試下佢呢個辣椒醬，因為其他地方試唔到啊，所以而家同大家試下佢啊。佢呢個辣椒醬係將啲辣椒，應該係撈咗少少洋葱或者番茄嘅料咧，令到佢個醬咧係綿密啲嘅。所以食落去咧，佢個辣度唔算好辣，仲有少少清清地嘅味道。但係唯獨是我覺得佢少啲咧，就佢少少嘅鹹味啦。如果落多少少鹽落去調個味，或者落少少魚露落去調個味咧，咁啊 perfect 啦。但係當然呢個係個 style 啦，所以呢個係我個人嘅口感嘅評價啫。佢呢3隻醬咧，真係你單獨食咧，每一隻醬都唔出色嘅，講真。
但係當你三隻醬全部撈埋一齊嘅時候咧，嗰個味道提升咗啊，係升華咗個醬料個味道，所以咧三隻醬撈埋一齊咁樣食先係最佳嘅。如果你拆分單點咧，係唔得嘅，係唔得嘅。即係喺我哋嘅印象當中咧，海南雞飯嘅湯應該係一碗甜湯啦，用雞嘅骨架加冬瓜，再加少少糖啊，加少少其他嘅調味料落去調下味咧，煲個碗湯出嚟咧，就係一碗好清甜嘅冬瓜湯。咁但係嗰啲碗咧就係一碗生菜豆腐湯嚟嘅，所以咧我覺得佢係有啲唔 match 嘅，但係佢哋嘅 style 啦，咁就可能係打破咗我哋嘅固有印象啦。好啦，啱先咧，我哋就食完呢個全澳門街最貴嘅新加坡 style 海南雞飯啦。咁我對佢嘅評價咧就係中規中矩，不過不失嘅。可能佢本身入咗賭場，同埋佢將個定價拉到咁高咧，我對佢個期望咧係非常之高啊！最後埋單連加一係144蚊咁嘅價錢，咁嘅 quality 咧就真係見仁見智嘅。我覺得佢唔會係做得好差。但係佢係咪值呢個價錢咧？喺我嘅心入邊，佢係唔值嘅。如果我俾佢定價，可能佢係定響80零蚊呢個價錢，個生意就會好好多啦。因為我啱先12點鐘喺嗰度食飯咧，佢係一個人都冇嘅，係成間餐廳得我一個嘅啫，所以咧都搞到我唔好意思咁大聲喺度講嘢啦，因為全部嘅 service 啊 waiter waitress 咧係望住我嘅。但係調轉頭嚟講，如果今時今日我想請一位好靚嘅女士或者生活細緻追求嘅朋友，佢嚟食海南雞飯咧，可能我都會揀佢嘅，因為第一個環境好啦，第二佢嘅 service 好啦，第三個又有2個鐘嘅代客泊車服務啦，成個體驗咧總結嚟講咧係非常之 OK 嘅。所以大家睇完呢條片，你覺得呢間嘢好唔 OK，或者你想唔想過嚟試咧，就交俾你哋去決定啦。